各位網友親友，各位讀者，今日已經係遲咗兩日，因為其他嘅問題，所以呢就係冇將呢個消息呢立刻嚟到公布。其實呢個係非常之涉及到人道嘅問題。嗱，我而家俾大家睇睇呢個係點解個人呢？雖然係喺海外嘅僑民，但係對於國內有啲唔係咁好嘅消息咧，根本咧我就唔願登出嚟。但係呢個咧涉及到非常之非常之難堪，自己覺得非常唔舒服，先有咁嘅舉動。我而家俾大家先睇睇。前兩日咧，喺北京街頭咧，有個男孩因為欠咗呢個醫藥費，被趕出醫院，係北京街頭現出一種心酸嘅一幕。呢個後邊咧，呢個就係呢個。首都呢個醫學院醫科大學，然之後咧係附屬呢個北京嘅兒童醫院，就係呢間後邊呢間，大家應該好清晰嚇。既然係呢一幕係令人心酸嘅，嗱我哋睇下呢個心酸嘅，呢個一個父親抱住一個病重的細路，他真的仰天在那裡喊啊！他說呢這個在這個一條街啱啱離開醫院，在那裡忍不住在那裡向天叫啊！這個看到他抱住這個仔，這個仔呢就喺度大聲叫，佢話：爸爸，我好痛啊！我想活落去，我想活落去。呢種嘅聲音咧，使到呢個爸爸咧喺度泣不成聲。我哋可以睇到呢種嘅痛苦。如果大家係想睇嘅時候咧，可以咧，可以係咪可以放大啲睇睇？我唔知啊，唔可以，真係好難。咁啊，後邊咧呢個就係個醫院啦，就佢啱喺醫院出嚟，係近幾百碼嘅啫，就係呢間醫院。咁我相信咧，喺北京嘅人咧，一講呢個首都醫科大學附設北京兒童醫院，就知道邊間啦。呢度咧清清楚楚喺個標題寫住嘅 ，OK。咁啊，所以咧，我特別講出嚟咧，呢個咧醫院咧。畢竟是一個救人的醫院，不是見死不救，少了一個錢就立刻扔他出來。你叫他深夜的時候怎樣出呢？去哪裡呢？有沒有錢搭車呢？都不知道，是這樣趕出來。這個做父親的呢，真的唉，欲哭無淚，看見那種痛苦的情形呢，又加上他兒子這樣 的情形呢，是的的確確呢使到令人心酸的。呢度咧有好詳細嘅消息，雖然係簡單，但係已經好詳細。我讀俾大家聽。日前在北京街頭一段父子痛哭嘅視頻在網上嚟到流傳出嚟，無助嘅父親抱住孩子邊哭邊走，小孩則不停的。叫喊我痛，在另外一张呢个照片里面呢就更加清晰。佢咁写：深夜街头酸心嘅一幕，欠费被赶出来，无助嘅父亲抱着孩子喺街头呢痛哭，孩子一声声咁样叫：爸爸，我痛。
我想活着，你话呢个系咩世界啊？啊，所以咧，我咧特别咧喊出嚟，俾大家清清晰晰睇到边间医院系发生呢个街头咧系有相为证嘅，啊，同埋咧啊讲明咧人间地狱发生在北京城，这是复兴门立交桥。啊，北邊300米就係北京兒童醫院啦。我曾經帶着2、3歲嘅細蚊仔深夜咧去睇過病。20年前嘅北京，一遇到霧霾，兒童醫院咧幾千個細蚊仔咧走過嚟咧呢個治療呢種輸液，到咗現場咧感覺係地球末日。後來佢咧離開咗中國以後啊，感覺喺西班牙巴塞隆拿係人間嘅天堂，係有咁嘅差距。我畢竟係中國係泱泱大國啊嘛，點解呢個有啲咁不人道嘅咧？我希望咧當局咧馬上咧嚟到矯正，唔係咧啲人民咧呢種嘅。怨氣咧就話呢、這個啊，北京附屬呢、這個兒童醫院咧，係應該北京市政府管轄嘅，或者係最低限度佢對呢方面咧係應該對醫院嘅管理咧應該係比較合理啲嘅。所以如果咧唔寫出嚟咧，這個咧做一個真係海外嘅僑民咧都係失責嘅。所以因此咧，我哋懷著一種善心，係呼籲咧北京市政府咧即刻咧嚟到制止呢啲咁不人道嘅事產生。啊，這個西班牙都唔係話一個非常之富裕嘅國家啊，有個人咧去到西班牙巴塞隆拿咧，佢認為人間天堂。咁其他啲比呢、這個西班牙咧更富有嘅地方咧，就不在話下啦。所以因此咧，我覺得啊，當局咧應該對呢樣嘢咧應該要追究，否則嘅話咧，如果係被人民咧話唔負責任咧，咁就唔好啦。所以有礙於呢、這個人民嘅厚望咧，我亦都登出嚟咧，亦都使到咧呢、這個管理方面北京市政府咧。亦都留意呢件事，如此而已啫。做一個海外嘅僑民咧，我哋都係睇到呢個同胞咧有難咧，好似感而身受，這個迫不得已咧嚟到講呢樣嘢。所以咧，希望咧喚醒北京市政府咧嘅注意，係咁嘅啫。多謝各位這個網友係將呢張嘢咧寄俾我。我感激佢，多謝，拜拜。